太多魚咧，抬住出去，好重啊！好重啊！再倒緊啲水先重啊！呢度有水嘅，踩住度。有個氹喺度啊！大細通殺，大都唔知有冇啊！一於攔住佢，哇！我拉翻出去先，好閪爽！一到咗中間呢度唔深噶，即係過咗條溝啦。唔係呢度有個氹仔嘅，呢度有個大氹嘅。我平時上嚟我見過呢度有個氹好大個嘅，呢個大氹噶，呢度都唔曾到底啊！水面有啲咪藍刀嚟嗎？唔係啊，呢個氹仔好深喺度嘅，呢度都唔到底嘅。呢個係氹嚟嘅。嚇好多魚啊嗱！應該有幾廿斤冇問題㗎。仲未到底嗎？未喎，睇到啦。咁闊嘅呢度？摸到草啊！呢度都唔曾到底啊！屌你！而家你呢張網都攔得過去啦，已經夠長啦。50米啊！夠長啦，50米，使搏嗎？攔到底啊！落多張都攔多層嘅啫喎。喺度，屌呢張如果咁嘅，我落埋面啊！係啊，即係攔到落多一張咯。我嚟到呢度先到底。唔係啊，就攞呢張攞上去落啦。係啊，攞上少少落啊！呢張扭嘅喺度，呢張你都夠過去啦，咁長。夠唔夠啊？梗係夠啦，50米點解唔夠啊？呢度咪20-30米，都唔止啊！差唔多嘅啫。50米啱啱夠長。我要解咗嗰張去嗰度落啊！解咗啦，拎去嗰邊，我整我去嗰度落。解好啦。係而家我到底喺度，啱啱踩住草。我去落個閘口，呢個閘口平平濛濛嘅。捉咗條咩魚？怪物啊！怪物啊？係咩魚啊？冇魚啊？鬚魚都冇？有嘅啦，冇咁啊！你哋已經打堆㗎啦。呢度有條大嘢，哎呀，掹都掹唔起啊！哇！呢條咩㗎？好啊，呢邊，後邊，嗰邊。呢個係啊。一撐住。出去玩啊！等你落好我先行出去啊！唉死啦！有啲咩蟲仔嘅？冇咩魚，有閪咩魚？入呢邊冇乜魚喎。冇啊！七雕啊先多啲魚咁㗎。我而家趕呢個閘啊，有蝦嘅。條坑好淺嘅，夠深啊！咁深喺度啊！呢度浸咗有1米水都怕，2米水。可能喂呢邊太入，反而冇乜魚啊！屌！我就諗住嗰個底度藏。我諗住個底藏魚啊，啲魚全部入晒喺度㗎。仲唔曾到底？
咁深，等我灌魚噶啦吧？啊？好深㗎，你睇住啊！咪邊灌啦？係咪啊？捉佢啊！嚇？放出啲添。夠長啦，夠長啊！唔係夠長啊，放出啲啊！哦。唔好俾佢喺啲水嗰度。玩魚啊！咩魚啊？玩魚。捉佢先。攞個水袋嚟，攞個袋嚟養住佢，揾阿山莊個箱啊嘛。咪攞你個袋嗎？邊養得到啊？我個袋。攞個箱，筆啲水卜上面先。咦，係有啲鯇魚仔喎。點解鯇魚咁嘅啲味？咦，好靚啊，好靚身啊嗱！哇，白白淨淨。個袋呢度穿咗啦，俾我揀下。啊！攞你個水袋，攞你嗰個嘢嚟養啊嘛。而家紮住佢。穿咗啊！係啊，跟攞埋個頭網過喺度，我再落多層。你就用我個袋。有魚啊！幾多魚？哦，條鯇魚。一燈喺度想解佢。直接扯爛佢。唔係呢個方向。直接扯爛佢算啦。呢度仲有好多啊！哦。好燙啊4點。喂，嗰啲路啊！哦，好多魚啊！吃不完啊！有2瓶energy，任你煲。食得成晒。我哋翻返去紙坑。哇，太多魚啦，抬住出去。我梗係兜呢度。好重啊！兜呢度喺度。好重啊！再倒緊啲水先重啊！呢度有水嘅，踩住度。有個氹喺度啊！沼澤地啊呢度。定時播放啊，嗰啲應該。喺度食完嗰啲。柴火腸粉。阿老細又記得邊度叫邊啲嘢，咁又冇又唔使越南腸粉。又唔使寫單咧，又唔使剩。各位，你會嗰度好鬼嘢犀利。